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Matty， 我哋又繼續我哋嘅腰椎狹窄嘅系列啦。咁今日咧，我哋會講 L5S1 壓住 S1 神經根嘅。咁至於原因點解會有脊椎狹窄啊？咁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嗰幾條片咧，我都係解釋翻點解會有腰椎狹窄啦，同埋腰椎狹窄嘅唔同嘅格數嘅症狀嘅。咁今日咧，我哋就講 L5S1 啦。咁 L5S1 咧，如果係椎間盤脱出或者突出壓住呢個腰椎孔，就會令到腰椎孔狹窄，就壓住呢個 S1 神經根嘅。咁 S1 神經根咧，其實最主要呈現個症狀咧，就係個後腿、後大腿嗰啲嘅位置會麻痹啦、扯住啦、痛啦，咁一路伸延到去小腿後邊啦，然之後去到腳板同埋腳趾嘅。咁最常見嘅現象咧，就係病人唔能夠腳尖趌起嚟行路。我哋有陣時做測試嘅時候咧，都會睇下個病人究竟壓住邊條神經根啦。我哋會叫佢腳踭行路俾我哋睇啦，即係趌高腳尖行路俾我哋睇嘅。咁如果係 S1 神經根壓住咧，佢就做唔到腳尖遞起，即係趌高用個腳趾趌高嚟行。咁因為呢啲S1 神經根咧係會影響呢啲腳趾嘅分佈嘅。咁好啦，咁病人咧亦都係會覺得冇力啊，或者係行路嘅時候咧都會吃力啲嘅。咁個腳踭咧又會好麻啦，同埋腳板底咧好似成束嘅腳板底咧都會麻痹，同埋好似有啲病人都會覺得好似搭棉花或者揞住啊，甚至乎我都聽過佢哋話行路嘅時候好似行落去啲有啲揞住嘅階磚啊，甚至乎係一啲好異常嘅感覺咯嚇。當佢踩踏落去行路嘅時候咧，每一步都好似有嘢頂住揞住唔舒服咁樣嘅。咁呢個通常都係 S1 神經根嘅問題啦。咁至於椎管狹窄咧，其實之前嗰幾條片我都講咗啦。椎管狹窄，無論你係喺腰椎 L3、L4、L5 都好咧，都令到個椎管狹窄咧，其實都會呈現咗我哋叫間歇性跛行嘅。咁呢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個椎管其實有好多馬尾神經線啦，同埋好多神經線喺裏邊。咁呢啲神經線咧就會係壓得犀利嘅時候咧，係導致咗我哋嘅血管唔流通，神經線被壓住，都會係引起雙腳會麻痹。咁有陣時麻痹啊、扯住痛咧，令到個病人咧係冇辦法再行路落去嘅。譬如行15-20分鐘咧，就要停一停。咁啊可能彎彎腰啊、坐坐啊，咁鬆翻就再行。咁如果係嚴重壓住個馬尾神經線咧，都係會影響翻小便大便啦嘅功能啦。咁然之後亦都會影響腳嘅冇力啊，會令到嗰個麻痹痛症咧都係比較嚴重咗嘅。譬如冇影響膝蓋啊，冇影響嗰個腳嘅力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未必需要到做手術嘅。咁我哋利用一啲保守嘅治療啦，就可以即係緩解到少少嗰個神經線，令到佢個血液同埋令到個神經線冇被壓住咁多嘅時候咧，其實個症狀都會慢慢改善嘅。咁最主要都係要做翻個治療啦，然之後我哋都要加以一啲嘅運動去幫助嘅。OK， 好啦，咁我哋而家睇呢個磁力共振嘅分享啦。咁呢位咧就係60零歲嘅女士啦。咁佢最主要嘅症狀咧就係左邊嘅 pat pat，左邊嘅後大腿同埋小腿嗰度會痛啦，會麻痹啦，有陣時扯住咧就行唔到嘅。咁佢個腰痛都有，但係就唔係太多啦。嗱，咁我哋即管睇翻佢呢個磁力共振。咁之前嗰幾條片其實我講過咧，就 L34同埋 L45嘅腰椎狹窄咧就比較多啲人有嘅。咁L5S1 就少啲嘅，原因都係因為嗰個本身我哋個腰椎嗰個結構性嘅弧度啦，就除非真係好嚴重嘅長者，即係退化得好犀利，咁先至會影響個 L5S1 個椎管會收窄，甚至乎可能有啲病人做完手術之後，咁可能做咗喺 L45嗰一啲嘅融合手術啊，咁都會令到個L5S1 嗰個位置個椎管比較狹窄啲嘅啫。咁如果唔係咧，基本上因為有個天然嘅弧度喺度保護住咧，腰椎嘅L5S1 咧就少啲有椎管狹窄嘅。好啦，嗱我哋即管睇下呢個 case。咁我首先我哋由 L3 開始睇啦。咁
咁 L3呢個位你見到我哋橫切面切咗過嚟嘅時候咧，佢個椎間盤其實有少少開始變黑咗啦，即係少少開始缺咗營養同埋水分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個椎管咧，仍然都係個空間好闊啦。亦都見到啲脊髓液咧係喺中間呢度都係發光嘅，即係佢有一個保護翻呢啲嘅腰椎嘅神經線啦。咁而出口位啊，我哋見到嗰個脊椎孔呢個位置咧，啲神經線都能夠順利穿過嘅。咁你睇翻佢個 L3咧，其實佢都唔大問題。咁點解我由 L3開始睇咧？咁大家一路望落去嘅時候咧，就會睇到個變化。好啦，跟住我哋到 L4啦。咁 L4咧，其實你會見到佢呢個嘅椎間盤都係變黑咗啦，即係話佢個水分啊，同埋佢個膠質嘅營養都係缺少咗嘅。咁但係你睇翻佢呢個嘅椎間盤嘅高度咧，都有啦。咁即係話佢唔係磨蝕得好犀利嘅啫。咁所以你見佢嗰個椎管咧，雖然有少少輕微收窄，原因都係因為嗰個小關節同埋後邊嘅韌帶有增生啦、退化啦，咁而令到呢一個嘅椎管位咧比較少少狹窄咗。佢個椎間盤咧就唔係話好突出嗰啲嘅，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啲神經根走出嚟兩邊咧都冇被紮住嘅。好啦，嚟到腰五呢個位置咧，咁你會睇到佢嗰個椎管喺 L5嗰度都唔係狹窄得好犀利，但呢個 case 我想講咧就係因為佢最主要係左邊嘅腳同埋左邊嘅 pat pat 伸延到去小腿有痹同埋有痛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睇佢左邊呢度咧就係呢個脊椎孔狹窄，就影響住 S1 神經根嘅。咁你見右邊呢度咧其實都冇紮住嘅神經線啦，個出口位都 OK 嘅。咁但係你見到左手邊呢度咧其實就係狹窄咗啦。加以呢個嘅小關節喺左邊嗰度咧，其實都有增生，令到個椎管都有少少輕微嘅狹窄。咁所以佢個症狀咧就唔似好似上兩個禮拜我講嗰啲真係椎管狹窄，令到佢有間歇性跛行嘅，即係話佢會行下突然之間隻腳冇力啊、行唔喐啊、痹痛啊，令到佢再行唔到路，咁要唞一唞。咁佢就冇呢啲症狀嘅。咁好啦，咁點解佢呢度左邊會特別狹窄啲咧？咁再睇翻佢有一個我哋正面同佢影呢一個位置。嗱，呢個咧就係睇翻佢，因為本身佢有一個腰椎嘅側彎啊，係啦。咁佢個側彎咧就係向咗左邊嗰度過翻嚟右邊，咁所以變咗喺左邊嘅弧度咧多咗咧，而佢壓住嗰個左邊嘅位置咧就會多咗啦，因為佢本身嗰個腰去到 L5呢個位置咧，咁你見到佢成個骨咧都係歪咗嘅，因為佢自己本身有個脊椎側彎啦，咁所以就更加影響住佢左邊度個神經根壓住咗嘅。嗱，呢個另一個 case 我想分享翻咧，都係佢係 L5S1。就呢個脊椎孔狹窄嘅，咁你見到佢個脊椎孔狹窄咧，都係喺兩邊嘅位置啦，而佢中間個椎管咧個狹窄唔多嘅，咁正如即係之前我都講咗啦，因為嗰個結構上嘅問題咧，就好少真係個L5S1 個椎管狹窄得好犀利嘅，咁通常一般都會係脊椎孔狹窄啦。咁佢呢一個 case 就比較特別少少嘅，因為我哋睇翻上去個 L4咧，其實你見到佢有啲釘咗螺絲喺度嘅，咁係因為佢做咗個融合手術。咁佢之前就因為可能即係腰痛啊、腳痛、腳麻痹、冇力嗰啲情況啦，咁佢就接受咗個融合手術。咁但係融合手術之後咧，一般我哋其實見到，因為呢個融合咗啦嘅 L45融合咗，喺嗰個融合之上嘅脊椎啦，我哋講 L3啦，或者係融合咗之下嘅 L5咧，其實都會產生一啲變化，因為當呢一個 L4融合咗之後咧，其實呢一個位已經唔再喐得噶啦，咁就要靠 L34啦。同埋 L5S1 呢啲嘅位置去幫佢擺動啊，同埋喐動個腰啦。咁所以咧，通常呢啲病人咧，可能即係做完手術幾年之後咧，就會引申翻喺 L3，譬如好似呢個位置啦。咁你都見到佢呢啲脊椎孔咧，又再狹窄咗，因為可能真係L3係用多咗啦，因為 L4唔喐得啊嘛。咁就變咗兩邊嘅狹窄都比較犀利啲啦，咁又壓住呢啲神經線，個椎管咧都係好狹窄嘅，係啦。咁而睇翻個 L5呢個位咧，亦都係啦，
兩邊嗰個嘅脊椎孔亦都狹窄咗嘅。咁所以呢個病人嘅症狀咧就係佢大腿前邊會麻痹同埋痛啦。同埋個後腿嗰啲位置咧都會係麻痹同埋痛嘅，咁 pat pat 嗰啲位置好冤啦，同埋企得耐咧有陣時個腰咧都會比較墜啲同埋冤啲，下腰背嗰啲咧都係比較成日見會痛嘅，咁可能。嗱，呢啲病人你會問，咁佢係咪要再做第二次手術咧？因為見到佢個 L3呢個位其實都差咗好多嘅。咁呢啲 case 其實都要睇翻病人佢嗰個嘅症狀會唔會好嚴重到影響又係小便大便啦？有冇影響個腳力完全喪失咗啊？咁基本上如果冇呢啲症狀咧，可能亦都未必需要又要再做第二次手術嘅。咁一般我哋都會係用翻啲保守治療啦。咁尤其呢個 case 咧，就我會用 Cox 嘅減壓治療咧，係可以做到 L3呢個位置同埋 L5呢個位置嘅嚇。咁呢個 case 都好值得即係分享翻。如果唔係一啲好嚴重嘅 case，而我哋真係選擇咗去做手術嘅時候咧，之後其實都會令到嗰個做咗手術嘅椎節嘅上同下咧嘅壓力者其實係真係變多咗嘅。好，大家好啊！以下呢個動作咧，就係適合一啲 L5S1 嘅狹窄人士去做嘅運動嚟嘅。咁你見到我大髀上面有條毛巾，咁毛巾咧係輔助工具。我哋啲毛巾咧係要大塊嘅沖涼嘅毛巾，我哋要接一接佢，接到好似一個蛋卷咁樣嘅，咁要厚先至夠用嘅。咁我點解好似打側坐咧？就因為要示範俾大家睇。咁條毛巾點做咧？放喺凳上邊，慢慢坐翻上去。咁坐咧會有個竅門嘅，咁我哋會有個坐骨噶嘛，即係我哋坐喺張凳上邊咧有個骨頂住嘅嗰個位。咁你就目標就坐落去，咁你就會個人升高咗啦。咁你留意坐前少少喎，同埋我哋要一張穩陣嘅凳。坐上去之後點呢？我哋可以將隻手擺喺大髀上邊啦，甚至乎我哋可以擺條腰度。咁點做呢？我哋就想將個盤骨前後咁傾，咁即係話呢，我哋會做少少個腹部好似想推向前咁樣，係嗱。咁其實做呢個動作嗰陣時咧，唔需要特別過大嘅個幅度，即係如果哇要好挨後咧，咁其實會有唔舒服，唔需要咁後，挨後啲咁多夠啦。跟住咧就將個盤骨向後，即係話咧我哋下腰背呢個位置咧，好似好想貼住後邊一樣。咁當然就唔好咁樣挨後啦。我哋淨係將個盤骨向前向後，上身係保持挺直嘅位置，即係話唔好烏前烏後。我哋嘗試下啦。因為咧，我哋墊咗條毛巾咧，就好似坐喺個滾筒上邊，咁你就會好似坐喺個搖搖板咁樣壓下壓下。你見到個腹部凹咗落去啦，突然間呢個腹部就脹咗啦。我哋就係要做呢一個感覺，前後嘅搖擺，次數不限。我哋純粹係想將個幅度個狹窄程度減低嘅啫。頭先我哋開頭咪講咗，將個腰唔好話太過挨後嘅，但係咧我哋就可以咧將個下背咧攣起嗰陣時咧，可以攣後啲。咁個壓力咧就會冇咁大啦。我哋做呢一個動作嗰陣時，會個感覺會輕鬆啲嘅。反而呢個咧就覺得我有少少掹住啊，接受程度 OK 就得噶啦，就唔使話過量。輕鬆地做可以做10至20下都可以嘅。呢個就動作1啦。
我哋嚟第二個動作啦。第二個動作咧就唔需要坐住咗毛巾㗎啦，但係咧我都會坐翻張穩陣嘅凳嘅。咁我哋唔需要坐咁入啊，突出少少隻腳啊呢個位置，咁你會輕鬆啲做呢個動作嘅。咁我哋點做咧？咁我哋隻腳可以擺喺腳貼腳又得啊，打開隻腳少少都得，因為我哋要點咧？因為我哋將個人咧要向前傾嘅。首先隻手咧可以擺喺個大髀上邊啦，或者旁邊都得。然之後就慢慢將個上身咧向前傾。你留意呢個動作咧，我頭咧就冇刻意去耷低或者昂高頭嘅。你嘅眼嘅目標咧望翻地下得噶啦，慢慢上翻嚟，慢慢落翻去。你會見到咧，我落去嗰下咧個角度咧，其實你應該會估到我可以落得低啲，但係我冇第一下咧。第兩下咧都唔會落咁低住嘅。我哋每一個動作都係想身體適應咗先。如果覺得冇問題之後咧，咁你就可以慢慢掂隻腳面咯。跟住如果可以的話咧，掂埋隻地下，慢慢放翻鬆。如果咧你頭先做嗰個動作嗰陣時咧，你係打開兩邊隻腳嘅話咧，你亦都可以咧，將兩隻手咧放埋喺中間位置，試下有冇分別，慢慢垂落去，慢慢垂落去。我哋大概停留嘅時間咧，都係保持住一個深呼吸，跟住就慢慢上返嚟。咁我哋再嚟一次啊，慢慢落。開頭可以做3至5下先。如果覺得呢個動作都好適合我喎，咁我可以做5下至10下，甚至乎10至15下都冇問題。記住我哋做呢啲動作都係要保持呼吸，所以咧我哋係會用個呼吸嚟去順勢去計我哋嘅時間嘅。去到最低嘅位置，我哋就吸啖氣就呼氣，我哋慢慢嘅呼。甚至乎我哋可以上嚟嗰下吸啖氣，落去嗰下咧就一路就慢慢呼，一路呼氣，呼到盡。啖氣幾乎用完之後咧，就上返嚟啦。咁呢個係動作2啦。咁我哋動作3咧，其實咧我都係坐喺張凳度做嘅，可以將隻手晾住佢，然之後咧隻手咧右手掂住我哋嘅左腳嘅膝頭外側位置，跟住就輕輕微挺直條腰，就唔使話拗腰㗎，慢慢將個人向後轉，即係好似想望後邊一樣。好，慢慢望返正前方，跟住之後首先將隻手晾上去先，然之後挺直啲咁多腰，慢慢轉。轉呢個動作咧看似簡單，但係咧好多朋友咧都會有一個情況嘅，咁佢會點咧？因為向後望係咪？好啊，咁大家都見到啦，我望得好後係咪？但係咧我目標肌肉，我哋係要擰條腰嘅，我哋所以咧就唔好真係望到咁遠，我哋咧反而咧係咧望翻你側邊少少得啦，將個上身擰遠啲。記住我哋呢度保持呼吸，慢慢放翻鬆，跟住我哋再嚟啦。個身轉就唔係話條頸轉，頸當然可以喐少少啦，因為條頸可能比較少喐嘅話，我喐埋佢，但係就唔好淨係條頸喐。咁呢個動作都係做5至10下先，咁啊覺得OK 喎。咁我可以做10至15下啦，咁甚至乎咁你喜歡嘅咁可以做2至3組都得，冇問題。咁記住我哋做完一邊之後咧，其實我哋另一邊都可以做埋佢嘅。咁呢個第3個動作啦。咁第4個動作咧都係坐喺張凳上邊做嘅。咁我哋就會做咩咧？一個好經典嘅動作啦。咁我哋就會做一個梨狀肌嘅伸展。我哋係要翹腳做嘅喎，咁我哋隻腳咧就
慢慢翹上嚟。好，咁我哋隻手咧就慢慢放上去大髀上邊，腰背挺直少少啦，就唔好夾硬咬喉。吸啖氣，慢慢就向前傾啊！因為向前傾咧，我哋唔係咧個目標向得幾前，係個拉扯感覺。拉扯位置有我哋嘅臀部肌肉位置。如果大腿會緊嘅話咧，大腿內側會有感覺。頭先我隻腳好似好難拎起上嚟，咁點算？將隻腳微微咁伸直，先晾上去先。然之後咧，其實你就咁拉上嚟呢個位置咧，呢度咧臀部附近嘅肌肉咧已經覺得已經有少少拉㗎啦。所以咧，我哋將隻腳再拉埋嚟嗰下咧，已經咧掹扯得好緊要㗎啦，臀部甚至其他肌肉。咁我諗你輕微挺直條腰咧，效果已經好夠㗎啦。咁你可以放翻鬆。如果真係咁繃緊嘅話咧，你點樣做咧？你挺直嗰下咧，其實已經有拉扯咯喎。覺得又接受到又舒適嘅感覺，就慢慢放翻鬆。吸啖氣，呼氣，哇，有拉扯，感受啦嚇，盡量放鬆啦。頭可以做3至5下先啦。然之後覺得做下會好似可能1個禮拜之後可能真輕鬆啲咯喎，可能加碼啦，咁5至10下，甚至10至15下。咁記住呢啲動作咧，我哋都係要兩邊都要做嘅。好，嚟到最後一個動作啦，記唔記得第一個動作係攞條彈卷咧？咁我哋今次就唔係坐喺度啦，咁我哋就係放喺地下嘅。原因咧係因為咧我要跪喺一個彈卷上邊。咁咧，我哋隻手咧可以扶住頭先張凳或者埲牆都可以嘅。咁你留意住啦，咁我哋咧，你會見到我腳面係掂地噶嘛。咁其實我哋可以腳趾掂地都得。咁隨便你，因為有機會咧。嗱，呢個如果腳趾掂地咧，個感覺會強烈啲嘅。但係如果我就嚟好似想抽筋嘅情況喎，咁我哋就自己擺覺得舒服嘅角度，冇問題嘅，唔係爭好多。但係如果你話腳趾掂地呢個效果感覺有機會幫助你更大嘅。好，你見到我哋一個90度同埋另一個90度咁即係意思咧就話我哋隻腳就唔好話卡得太大或者太過近啦。隻手可以放喺盤骨上邊。今日呢個動作萬事俱備好咧，就可以開始啦。首先咧可以將個盤骨慢慢挨後。我哋個身體可以少少微微向前都得嘅。好，跟住之後咧，做翻個盤骨前傾，盤骨後傾。我哋開頭活動咗佢先。我哋將個盤骨向後傾嗰陣時咧，大髀褲袋位附近嘅肌肉咧，應該會有拉扯嘅感覺嘅。前傾前傾嘅角度咧都要留意。如果你話前傾太多，下腰部又唔舒服嘅咧，就唔好太多。我哋嘅重點就係將個盤骨向後傾，將個狹窄位置打開。如果做到呢個動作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將個維持嘅時間維持耐少少啦。咁我哋可以保持住呢個動作大概3至5個呼吸啊。呢度褲袋位附近有拉扯啦，下腰背附近嘅肌肉亦都會有拉扯嘅。慢慢推返前。我哋盡量保持呼吸3至5個深呼吸。好，咁記住呢個動作咧，左右兩邊都要做。咁希望以上嘅動作可以幫到大家啦。拜拜。大家如果有脊骨嘅問題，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鍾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拜拜。